今日同大家去鳳凰城站啊，萬達廣場，夜景好靚，好大座嘅商場嚟嘅，隔離就係酒店，美尚酒店。呢個叫盛香亭，飲咖啡嘅。行入去睇下先，車展啊，有架車喺度。入咗嚟，小米汽車，食嘢多。大家睇下，係好大嘅，有電影城，有周大福，好多名牌店喺度 ，Uniqlo 喺度，老鳳場啊，好多啲出名嘅鋪頭都喺度，係個休憩嘅地方，好多人喺度玩老虎機啊，夾公仔機，好多啊！大家睇下，有啲家具鋪啦，眼鏡㗎啦，有啲就美容啦，龍肚火鍋又係自助餐嚟嘅，係好大嘅。呢度真係好多嘢食，自助餐、打邊爐、飯團，有啲甜品，俾大家睇下。大部分都係食肆多。呢間叫小炒湖南嘢，都好多嘢食，好得意啊！佢啲裝飾，呢個家鄉雪，唔知食啲咩咧？跟住啲燉嘢啊，燉雞嘅，好特別。呢個影城啊，個設計好靚，好特別啊！萬達影城。呢度雪糕咧，真係好抵啊！2.9一個要雪糕啊！呢度大部分都係食嘢多嘅，呢度90%都係食肆，應有盡有，你想食乜都有啊！燉啊、燉啊、煮嘅、海鮮嘅、煲啊嗰啲全部都有嘅呢一度。食嘢咧就一流，同埋價錢係好抵嘅，米線都有啦，咁佢啲價錢都係抵嘅。呢個就薩莉亞啲嘢真係好抵食嘅，又多品種咧。薩莉亞即係都會好抵食嘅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記得訂閱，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呢個小朋友啱玩嘅，幾好喎，係嘛？燈光好靚，呢個都好靚，啱小朋友，一家大細啊，小朋友見到都開心啊！